唔覺得呢個電視節目同個背景好襯啊？啲顏色真係好襯喎，好似夾埋咁啊，大佬！大家呢一個並唔係一個兒童樂園公園 theme 嘅 hotel 嚟㗎。Daiwa Roynet 呢個 hotel group 一個新嘅品牌係2023年先至開始叫 Del Style。呢間酒店咧係坐落喺名古屋一個商業區。附近咧都係一啲有名嘅高級酒店或者係啲 business hotel，然後就有一間咁樣嘅 hotel。Del Style 咧係 Daiwa Roynet 一個新嘅品牌，呢一個品牌咧喺沖繩就離開啦，但係今次咧我哋喺名古屋開箱先。我哋今次開箱呢一間2023年先至新開幕嘅酒店。佢黐線嘅呢部機。你睇下 check in 入 room key 啊，執部機。呢部機咧，基本上你唔可以入到嚟即刻用，你一定要經過 front desk， 佢俾張第二張卡你攝入去，你先至可以喺呢度出。你自己揀幾多張卡係幾多張卡。我懷疑呢個咧主要係俾你 check out 嗰陣時咧俾錢用，或者係 check in 俾錢，我唔知點樣。我哋咪俾咗錢，所以唔使咁。你攞咗今日份先 ，wash 唔使啊嘛。Quick cleansing 有時要攞咗先。Drip coffee 可以攞啊，我有時飲啊而家，我屋企有時飲㗎。呢度最麻煩咧係咧，佢嗰張浸浴卡又要另外，然後嗰張浸浴卡每日都要 renew。點解咁煩嘅做到？點解唔可以用 room key 入咧？撳實啦！好近啊！哇！我哋啱轉酒店，洗完衫先開心。哇！真係懶，你哋兩個啲嘢都係咧接晒咁啊，就擺入去。咁我哋嗰啲房好多時都有近 lift 嘅。唔知啦，因為小朋友嘈，最係。真係近呀！都好大。等你過嚟。邊張都嘈。即係影我嚟，我咁樣㗎。呢間房係咪好恐怖啊？啲顏色。係咯，邊張床？點解個 setting 咁樣嘅？爹爹媽媽瞓覺睇住你瞓，夾住，然之後 through 你睇電視。是不是等下佢先黐齊，即係就黐埋？點上床啊？佢細子啦，都有乜嘢？係點上床咯？咁樣飛啊！我哋第一日嚟到咧，行完街再翻嚟已經太夜啦。我哋橫掂喺度要瞓2晚，所以咧我哋仲有時間同大家開箱。晏啲先講。我哋 book 嘅呢一間房咧係叫做 Superior Twin 嘅。咁大家睇下幾咁 fancy，我真係好難想像咧附近嘅商業區嘅 Salaryman 啊嚟公幹嘅人住喺入到呢間房會點？哇咁樣。首先咧，我哋其實瞓咗1晚㗎，所以見到飛開晒啦。呢張床咧係幾硬嘅，撳俾大家睇，係真係幾硬嘅，夠托。所以咧，如果你腰骨痛嘅話咧，可能都算係舒服嘅。被 OK 啊，我覺得冇乜問題。但係咧有一個問題就係、可能對於公幹嘅人冇乜問題嘅。呢個窗簾咧其實真係好薄，唔係好遮光。7點幾開始啦，咁就開始晚光㗎啦。咁要起身翻工嘅人就冇乜所謂啦。咁如果你諗住晨早倒尿起身去玩嘅朋友咧，亦都冇乜所謂嘅。但係咧，所以就大家見到嗱，唔好以為呢個係胸圍，呢個係爹爹嘅眼罩嚟嘅，因為光得滯，佢要戴眼罩瞓覺。咁因為我哋有3個人啦，咁啊 book 咗呢個 Superior Twin 啦。阿女一入到嚟即刻好唔滿意，點解有張床咁樣擺到好似分咗佢出嚟咧？佢覺得好似唔侵佢玩咁啦，好唔開心。所以咧點乜都係要上咗呢邊瞓，夾硬又係要拼床。呢張床 end up 對我哋嚟講係無啦啦有張床喺中間，唔知做乜。咁啊，大家可以擺下啲
洗完啲衫唔乾嗰陣時啊，可以攤喺度曬嘅。咁啊冇啊，都係啲 standard 嘅用具啦，一個雪櫃啦、夾萬啦。嗱3人所以俾晒3 set 嘅 ，OK 嘅，俾晒3 set 嘢嘅。我中意佢咩咧？佢依個電視櫃兼台咧係好用。我哋去過好多酒店咧，已經好多都唔俾一啲長台大家擺嘢，我覺得好唔方便。所以咧，依度係有張呢啲台俾大家擺嘢係幾好嘅。呢個咧係好似啲小朋友嗰啲學習桌嗰啲燈咧幾好用，所以咧係好啱嚟公幹嘅人㗎。但係住呢啲房啊 ，design 還 design 啦 ，OK 嘅。佢其實空間好大嘅。其實咧，佢玄關呢個位真係超大，然後呢度又超大，反而咧呢度啲空間大到咧係我覺得好浪費，唔知做乜。因為 end up 咧，你閂埋門又好唔閂又好啦，你嚟到呢個瞓覺嘅空間咧，突然間又好似好局促好細喎。我有少少懷疑咧，其實隔離呢個空間咧咁樣打橫呢個空間咧，其實同呢邊咧係一樣㗎。我係覺得超奇怪，點解要做到咁樣咧？因為呢度超級浪費。如果佢呢度唔冇呢個門咧，冇呢埲牆咧，會令到成間房咧個空間咁大好多。Anyway， 呢個佢嘅設計咁啊，冇辦法啦。咁入到嚟沖涼房呢度，沖涼房 OK 嘅，沖涼房好闊嘅都。廁所咧都黏晒好新嘅牆紙嘅。就貫徹翻佢呢個走 fancy suite 嘅路線啦。但係呢一個位咧就比較窄啦。不過唔緊要，呢度咧有分男湯同女湯嘅。男湯咧就喺1樓，女湯喺頂樓14樓。我哋真係第一次咧去一啲酒店咧，大浴場係男女分開咁樣唔同層數嘅。女仔嗰度咧，佢裝修到有幾個 powder rooms 係全部 separate 嘅，有啲紗簾拉嘅，即係你韞喺裏邊吹頭啊、搽面啊，咁懶係有私人空間咁樣，好似嗰啲新娘嗰啲咧，前邊鏡側邊又有少少可以自己喐嗰種啊 fancy 咯，所以咧好多時可能都冇乜人用到呢度個沖涼位㗎啦，所以咧呢度窄都唔係好大問題嘅啫，嗰個女湯大浴場嗰度係 OK。本身間房咧，其實真係幾舒服嘅，即係就算你唔去大浴場咧，你淨係喺呢一間房嗰度消磨時間，或者喺度，即係總之喺呢度住一晚咧，係幾好，因為佢係好大間房。但大浴場咧入到去嗰陣時係覺得哇，好光猛啦，好新裝修啦，好 fancy 少女咁啦。除咗 powder room 之外咧，佢連開櫃嗰啲 locker。佢都整到懶係靚咁，佢咧係好似用呢啲邊，哇！男人都係啊，係懶係Alice in Wonderland 嗰隻，大家想象一下啦自己。好啦，當你再燙一燙，真係沖涼同埋浸嗰個位咧，你就覺得哇，去咗昭和年代，嗰個 gap 實在太大啦。我係覺得我一路沖一路洗身，我覺得。喺度望住嗰啲瓷磚啊，嗰啲城啦，係呢間酒店咧係2023年，但係話 Royal 咧起出嚟嘅。突然間全國咧就有幾間酒店係用呢個 Del Style 呢個名去推出，但係咧我 check 翻咧，原來佢2018年咧呢一棟嘅呢一啲裝修已經存在啦，當時係叫做 D Style 嘅，佢當時嘅 reception 啦，同埋佢嘅大浴場嘅 powder room 啦，佢已經係裝修到咁樣，同埋呢啲房咧已經係裝修到咁，所以咧呢一啲房型咧，其實由2018年咧到而家咧已經喺度。嗱，坦白講，如果2018年到而家咧，其實佢 keep 得幾好啊！呢個係要讚，佢 keep 得好乾淨，同埋咧好少俾人刮花嘅位啊，可能咧。大家見到咁 fancy 就知係女仔用多，比較鏡石可能。如果你話用咗6年咧，我真係要讚佢。但係咧，一去到OK back to 嗰個大浴場先啦。大家想象一下咧，舊嘅 Super Hotel 嘅大浴場，佢係嗰種咁樣嘅舊式雲石，然後冇景體，係好 minimal 嘅沖涼同埋浸浴位置。但係好彩嘅係咩咧？佢嘅水溫 keep 到41.1度咧，係非常之舒服。但係咧，非常之有違和感啊！喺一個咁 fancy 個酒店，但係你去到個大浴場浸嗰個位係真係 O 嘴。
但作為一間酒店嘅大集團咧，佢呢一個咧真係好有經驗，做得好好嘅。因為近排咧喺日本嘅 Thread 上邊咧，有人就係投訴咧，小學生嘅男仔入去女浴場嗰邊浸咧，嗰啲女仔寫出嚟覺得好 uncomfortable 啦。咁呢一間酒店咧，佢就寫得好清楚啦，未就學兒，即係未上小學1年班嘅異性小朋友咧，係可以一齊入。當你一小學1年班之後咧，唔好意思啦，各位哥哥仔就唔可以跟媽咪咧入去浸，調翻轉妹妹咧都唔可以跟爹哋咧入去男湯嗰邊浸啦。咁佢呢度寫得好清楚咧，就唔會令到客人同客人之間有 hard feeling，我就覺得幾好嘅。最緊要 set 清楚啲 rules 啊嘛，咁你 end up 你入唔入去係個人決定咯，即係譬如話我唔 comfortable 嘅，咁你可以選擇唔去咁樣啦。咁呢間酒店大家睇到啦，其實咧房間係幾舒服嘅，咁個位置咧係位於名古屋嘅呢個大須站同埋名古屋站之間，你以為係好方便，但係絕對唔係嘅，因為你咧兩邊行咧都係要行20分鐘，所以 end up 你係唔會行㗎。呢度係屬於名古屋站東口嗰邊東邊嚟㗎，咁呢邊係比較多啲商業嘅設施，所以咧側邊係有啲譬如 Marriott 咁嘅大牌子嘅酒店，咁嗰啲酒店同呢間酒店咧價錢相比真係當然差好遠啦，係呢一間係嗰啲酒店嘅1/3價錢，所以可能喺呢一頭係出差嘅有機會真係會嚟呢度住都未定，但係有少少違和感嘅。但係如果你睇價錢嘅話，佢又喺呢頭翻工，可能佢都會揀嘅。但係咧，我哋發現嗱，譬如 Smile Hotel 啦、東橫 Inn 啊、Root Inn 嗰類嘅 business hotel， 即係個傳統嘅出差用嘅酒店咧，就喺名古屋嘅西口。咁嗰啲酒店咧，比起呢間咧係平啲，而嗰啲酒店咧行去個站咧係近啲，大概可能行5分鐘就到，呢度要行20分鐘。所以咧出差嘅人咧，要睇價錢，要睇方唔方便嘅話咧，真係坦白講，有機會真係西口嗰邊嘅傳統 business hotel 咧會適合啲。呢一間酒店咧，佢嗰個位置除咗 physical 呢個距離嘅位置之餘咧，仲有佢喺個定位上面咧係唔係好清晰嘅。即係坦白講，如果我係想要個咁夢幻嘅房嘅話咧，我係希望個大浴場都俾到夢幻嚟，唔係入到去變到去咗去咗 super hotel 咁咯。昭和年代嘅夢幻，我唔想咁樣 mix 啊。anyway， 所以咧呢一間酒店咧係一個好大膽嘅設計，擺咗喺一間好守舊保守嘅建設上面。其實我有少懷疑咧，2018年之前呢一棟嘢已經屹立㗎啦。如果唔係咧，我唔會將一個話所有地方我哋室內設計咁夢幻嘅地方留翻一個大浴場拱嘅樣，所以咧有機會個浴場咧可能20幾年都未定。咁呢間酒店咧都有方便嘅地方嘅，佢隔離係一個 shopping mall 嚟嘅，裡面咧有大家好中意嘅 Don Quijote， 跟住其實咧酒店嘅對面咧又有便利店，所以咧你都可以話佢係方便嘅。如果你唔想嚟到先知道你想去嘅鋪頭已經執咗笠，咁就快啲訂閱我哋 OK Family， 記得撳埋旁邊個鐘仔啊！